Oh yeah， 係今日嚟開箱嘅。但呢個快遞有一個特別之處係佢係 Mismo Dia， 中文就係佢同一天到，就因為你國家太撚細啦。你喺呢個網站買嘢，你係9點鐘之前，即係當天9點鐘之前落單咧，係可以同一日就送到嘅。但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就係一個 Xbox 嘅手柄啊。OK， 而家轉個牆，轉牆翻你個盒仔係咁嘅。Xbox 個 logo， 跟住佢封面就係佢嗰個手柄嘅嗰個樣式，跟住呢個配色係 Daystrak Camo， 中文就係唔知咩啦。我見到好似中中地係咪啊？我都唔知，因為我都識洋，所以我都唔知呢個顏色究竟係紅色啊定係棕色。OK， 開箱者入面就係一個手柄本體啦，攞起身之後係有到電池嘅。呢個盒仔之後咩嚟㗎？啊，說明書同埋啲保修卡住啲嘢啦。Oh shit， 就係咁簡單啫喎！搞掂，試下。